你信唔信？而家我手上嘅呢個百零蚊貨仔嘅國產拼裝模型，如果我唔話俾你知佢係一個拼裝模型，單從呢個手感上嘅重量同埋緊實度嚟講，我仲以為我自己喺度玩緊一個合金成品玩具啊！今次要玩嘅係由江面原創出品嘅星翼系列鬥士型阿薩啊！江面係我哋廣州嘅本土團隊嚟嘅，肯定要支持啦。關鍵個造型又係我最中意嘅中世紀重裝騎士風，我就比較喜歡啲簡約型嘅。畢竟有好多國創模型都好鬼吉手噶嘛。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新一期嘅 Toys Core Channel 啊！今次真係要同大家一齊玩下啲新嘢啦。今次係我第一次玩咁大比例嘅中國原創模型，所以我一直都好好奇，究竟呢類型模型究竟好唔好玩？而且好多人都好喜歡將呢類型嘅國創模型同日系模型做比較嘅。咁究竟佢有啲乜嘢差異性呢？當然啦，盜版同埋無版權嘅產品呢，就唔會喺我哋嘅討論範圍之內嘅。喺我個人睇起身呢，其實佢哋兩者之間係冇任何嘅可比性嘅。畢竟佢哋行緊嘅係兩條完完全全截然唔同嘅方向。日系模型佢最大嘅優勢，佢有深厚嘅 IP 底蘊同埋幾十年嘅設計嘅積累。而近幾年啱啱崛起嘅呢種國產原創模型，主打就係紮實嘅結構，搭配唔同嘅材質，玩出一種成品玩具先至有嘅嗰種可玩度，同埋實打實嘅材料性價比。而且經過呢幾年嘅行業嘅迭代升級越嚟越多好似江面呢啲咁嘅年輕團隊願意打磨呢啲嘅獨立設計，早已經唔係我哋以前認知中嘅劣質產品啦。咁當然，至於佢嘅外形設計係咪你杯茶呢？咁呢樣嘢就因人而異啦。開箱嘅第一印象就係啲量都唔少。佢之所以有好似合金成品玩具嗰種把玩手感佢係有一套完整嘅合金骨架嘅。如今嘅呢啲原創國模上面都係一個標配嚟噶啦。而呢台阿薩呢，使用咗合金加呢個 POM 高性能工程塑料嘅複合設計，所以你日常反覆把玩調整姿勢你想玩爛佢呢，都有啲難度噶。另外呢套模型嘅分析都幾符合好多新人玩家嘅需求，佢能夠分析嗰啲呢，佢都盡量都分晒俾你噶啦。有啲冇辦法分析嘅關鍵零件呢，咁佢都做好咗如圖裝。所以人哋話國模板件多包裝大，咁真係有原因嘅。哇！呢幾塊嘅金色板噴件都幾鬼靚，個漆面真係輕薄均匀，完全睇唔出有啲乜嘢廉價嘅瑕疵套裝亦都附帶咗一張高精度水貼，咁可以進一步豐富一下機體嘅細節。呢套模型呢，佢90%都係採用咗呢個隱藏水口設計。唯一要注意嘅就係，佢有少部分嘅特殊結構嘅零件呢，係冇辦法做呢個隱藏水口嘅。砌完之後簡單保濕一下先至 OK 嘅。呢度呢，我就直接分享一個新手都能夠零失誤去處理呢啲隱藏水口嘅方式。OK， 我哋將個鏡頭呢就拉翻過嚟先吓。隱藏水口全部呢都係藏喺呢個零件嘅內側嘅。取件後嘅第一刀呢，貼住零件嘅邊緣嚟剪，然後第二刀再剪掉內部剩餘嘅餘料，再用呢個400木砂紙再磨翻順去，咁就 OK 噶啦。畢竟個水口呢，佢喺零件嘅內側
所以係完全唔會影響外觀嘅。但係如果你覺得零件呢特別多，咁樣做法好鬼麻煩嘅話呢，咁亦都可以用呢種小型嘅打磨機嚟去提升呢個效率。咁啊，呢個就睇個人嘅選擇啦。只要掌握正確嘅處理手法，都可以砌出一個顏值較高嘅成品效果，最大程度就降低咗數組玩家嘅入門嘅門檻先啦。整個機體內構係比較精緻嘅，並唔係話嗰種好似堆料咁樣好複雜一層層嗰種結構呢，嗰種我就麻麻地。而呢套骨架搭載咗好幾處嘅拉出式關節，喺把玩佢嘅靈活性方面呢，我覺得都係佢一個嘅核心亮點之一嚟嘅。好似而家呢個櫃姿咁啊，佢有好幾處嘅拉出式關節，喺佢未完全裝上裝甲之前，可以擺出好多好有層次同埋好有高低起伏嘅動作。OK， 嗱，裝好晒成套外甲之後呢，咁啊，我估計大家最關心嘅就係佢嘅可動性會唔會受到限制。頭部係搭載咗一個專屬嘅摺疊關節，抬頭、低頭嘅幅度都冇問題。頭同頸之間呢，佢係一個球形關節嚟嘅，咁喺你擺一啲微站姿嘅時候呢，整體嘅姿勢就唔會話太過死板。手臂方面冇任何嘅結構干涉，多得 POM 嘅材質，絲滑得嚟呢係好硬淨嘅。肩胛係帶有呢個可抬起嘅陽位結構，抬起之後手臂係可以好輕鬆咁樣完成一個標準嘅平舉動作。手踭位置嘅彎曲度呢大於90度，活動幅度呢仲係比較充足嘅。肩部嘅拉出式關節可以實現手臂前接，大幅度嘅後拉，可以擺出好多高張力嘅戰鬥 pose 啊！腰部支持小幅度嘅前接，同時仲能夠露出一啲精緻嘅背部嘅內扣，同埋左右側擺。腰部冇結構干涉。小腿有一處平轉，腳部有裝甲限位，但一般嘅抬腳 pose 呢係唔影響嘅。而腿部嘅係有聯動嘅結構嘅，關節聯動嘅手感呢亦都好舒服。我覺得唯一不足嘅呢，就係佢嗰個腳部會俾呢個外甲呢有啲輕微嘅干涉，需要調整腳部嘅外裝甲呢，先至能夠做到一啲較大幅度嘅活動空間。胯部下方呢，就各配咗兩個下拉關節，前裙甲有一個讓位設計，可以增加 pose 嘅自由度。所以我覺得呢，佢最正嘅地方就係佢成套甲裝完晒之後，喂，佢完全係唔會犧牲佢原本嘅可動範圍嘅。喂，呢樣嘢真係好鬼正。咁既然係機甲模型，咁肯定係唔少得有啲爆甲嘅結構噶啦，係咪先？咁佢呢隻產品呢嘅爆甲就唔係啲好複雜嘅結構嚟嘅，咁呢個我係會比較喜歡。佢係會張開之後有一種隱約見到裏面嘅結構嗰種感覺，又唔會話完全好複雜咁樣樣。咁佢嘅配件呢，就唔算話太複雜，一支勁長嘅長矛，一個重型大盾，一把重劍，一個超大嘅地台，勁粗嘅金屬支架，同埋呢幾隻替換手。而所有嘅替換手型呢，都係可以收納喺呢個地台嘅底部嘅，可以更換手上嘅一啲配件，就可以將盾牌同埋其他嘅武器
全部搭載喺機體上面。我個人呢，就好喜歡將所有架撐呢就孭晒喺身上嘅，仲有一個可以隨意擺造型嘅布料披風裝喺上面，亦都可以擺出一啲好威水嘅姿勢。好在啊有呢個金屬支架，擺出一啲超大張力嘅 pose 真係完全冇問題啊！關鍵隻嘢都唔輕啊嘛。咁啊呢台模型呢，雖然我係第一次玩下，完全唔上色唔改造情況下面呢，佢能夠為我帶嚟接近一個合金成品玩具嘅時候，其實都令我都幾滿意嘅。咁當然佢畢竟仲係一個塑料嘅拼裝模型，如果你有噴塗嘅條件嘅話呢，咁我相信上色之後佢嘅效果同質感呢係會更加驚豔嘅。所以呢，我喺影片嘅最後，我係放咗一個完整嘅呢一個嘅組裝過程俾大家睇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咁你都可以去睇睇嘅，可以直觀感受一下而家嘅模型設計同日系模型之間喺設計邏輯上面究竟有啲乜嘢區別。今期內容呢又差唔多啦。如果你都對呢類型嘅原創產品有興趣的話，歡迎喺評論區下面留低你嘅想法，我哋一齊友好咁討論啦。咁後續呢，我都會去發掘一啲其他唔同牌子嘅原創模型去試試嘅。OK，咁我哋更加有意思嘅內容同埋工具，我哋下次再講啦，拜拜。But I'm so frustrated. Hello to my loneliness. I guess that ignorance is bliss. Take me back to before the noon. Rewind, take it out of cue. Innocence can be a young man's game. Signed up for the hall of shame. I wish I knew how much I miss. Look the other way. Sun is out, but the sky is gray. What would happen if I took a chance? It's always hard at first glance. I don't wanna, but I know I gotta do it. The truth is hard to swallow. I think I'll chew it. Wish I knew